熱氣球一定要晨咁早起身啫，好眼瞓啊！一字記之曰風，瘋癲嘅瘋啊！係風力嘅風啊，風向嘅風啊煩。因為咧一定要咧啱啱天光嘅時候咧，啲風先至啱玩熱氣球㗎，晏咗就飛唔到㗎啦。哦，唔怪得知今朝先知起飛同埋降落嘅地點啦，原來都係同風有關。但係人哋個個都飛晒啦喎，我哋等乜嘢啊？又話天空睇日出，天空啊！要欣賞一個地方嘅靚景，一定要上到高位，好似屋頂啊、山頂咁。但係如果然就咁企喺一個位唔夠過癮咧，咁坐熱氣球就 perfect 啦，因為可以周圍喐下啊嘛。簡直有大地在我腳下嘅感覺添啦！望住啲牧場啊、公路啊、樹林啊，由大變細，同佢哋嘅距離好似好遠，但係又好似好近咁。我都唔知點形容啊。總之就係正啊！正啊！ Priscilla 真係好靚。Priscilla 都真係幾靚嘅，但係呢個鹹蛋黃都幾靚。我呢個6/4剪影樣得唔得 ？Perfect。咁樣得唔得？都得。你好似有相機喎。好啦，翻影相。呢個剪影簡直完美啊！搞咗啊！買有冇剪唔整我？哇！真係剪影嚟嘅咧，仲要影相。呢條頭髮都好啊！你好嘢。啊！哎呀，唔好掛住影相啦，應該好好享受下呢一種寧靜嘅感覺啊嘛。咁呢種 feel 的確幾正嘅，唔怪之雖然坐熱氣球價錢一啲都唔平啦，但係每朝早咧都有幾十個熱氣球團出發，大自然嘅吸引力真係大啊！所以我哋咪要珍惜大自然，要環保咯。喂，袋鼠喎，係咪袋鼠啊？見唔見到嗰度跳？Kangaroo，嗰度個，隻袋鼠。Landing position. Hammer down. 為什麼沒有辦法？跟來，出唔到去。唔好意思，各位觀眾，佢太入戲啦，佢已經癲咗啦，唔好意思咁多位，我想抱下我新主持經理咁樣，我多少遺憾。海恩斯本來係一個工業城鎮，主要係開礦種甘蔗同伐木，但係近幾年已經成功轉型，成為澳洲最受歡迎嘅旅遊城市。所以呢度嘅 SPA resort 咧就特別多，唔做翻個 SPA 點算嚟個澳洲啊？邊玩邊食，有個肚腩仔係好正常一件事。正如一個汽車維修員有個士巴拿，亦都係一件好正常嘅事啊。呢位施主，
但係你咁好似好大嘅，我都覺得。我係時不係啦，睇下先。哇！佢就5個半月嘅 BB， 男定女？係唔同要自由嘅。不過你係咁可愛嘅肚腩仔，可以做一樣嘢其實。想點先？小心啲啊，我 BB 啊！睇啲條條先，唔好捉住。一啱鹽，一啱油。嗱，首先咧，我哋喺豬腩仔上面撒啲鹽水。佢有反應嘅。跟住之後，佢踢我，佢踢我啊！冇錯。跟住之後咧，就攞啲鹽。呢個油嚟喎，小姐，亂攞啊！跟住咧，你擺咩啊？雙板煎佢1個鐘頭，然之後擺煎煎1個鐘頭，我雙板煎1個鐘頭，擺埋呢個時候我幫你擺啦，咁樣擺嘛係嘛？呢邊呢個咩焦腩啊，咩豬腩啊？你走啦，我仲SPA都阻住我，走啦！啊！俾 Priscilla 喺咁多人面前玩，你話我以後仲點見人啊？都要揾翻個正宗技師好過。嗱，基本上咧，其實講真，每次出埠拍嘢咧，我都一定會做 SPA 嘅。原因好簡單，一嚟唔使自己俾錢啊嘛，多謝公司；二嚟拍嘢真係好攰，所以我點都要做翻個 SPA 鬆一鬆啲筋骨先。而呢個 SPA 咧，比我以前試嗰啲咧，材料好似簡單啲，淨係得油同鹽，但係配合埋按摩同埋呢個水療咧，聽講咧有排毒、護膚甚至消脂嘅功效嘅噃。我啲脂肪同啲水有掙扎緊啊Is it normally cold stone? What is this for? What are the stone for? To balancing chakra, your chakras. Okay. 雖然喺度做 SPA 一啲都唔平，不過如果花得起嘅話咧，又試得過嘅。開1支嘅 resort 全部都有唔同嘅主題，所以記住要慢慢揀，諗清楚邊間啱先好訂房。我就揀咗呢間以大自然主題嘅 resort， 啱晒 outgoing 嘅我啊！好緊張，好驚。Tony，我為你祈禱啊，祈禱你一定撐得好啊！講真啦，唔係咁多香港人咧中意玩獨木舟㗎，但係喺外國咧呢種運動好受歡迎㗎。我喺紐西蘭啊都成日玩㗎。哦，咁我放心啲啦，我仲以為你唔識嘅添，原來日日玩㗎。唉，又唔好話成日啦，對上一次喺10年前啫。嚇？咁算啦，不如我自己嚟好過啦。喂，你小心啲撐啊！呢條河水流好急㗎。誒，冇事嘅，我有救生衣㗎嘛，同埋撐落去其實都幾容易啊。只不過你知唔知最緊要係咩？最緊要係型啊嘛！你睇我型唔型？我型啲喎。唔該，我型啲。唔該。我夠啦！我夠啦！我夠啦！我受夠啦！我好攰啊！我冇力啦！呢隻我撐你唔撐啊？我呢一刻唔敢你咁出聲，因為全程都係佢撐。我撐過㗎，但我發現我越撐越歪喎。咁為咗我哋大家人身安全，係咪應該俾你咧？唔該，膊頭，膊頭。好啦，阿走，話明以大自然做主題，呢度所有啲房咧，全部都係喺樹林入邊嘅。咦，隻 Priscilla 又話食飯嘅喺邊度？呢位房喺邊啊？唔知喎，咩事啊？咁多人嘅？I know her, Priscilla Wong. Please, Priscilla Wong. Please. Friend of mine. 你叫試下 I know her。哇，咁多人嘅，你場面風度啊！Priscilla Wong，哎呀幾識揀嘅喎，咁靚。咩事？唔好意思 ，sorry，唔好意思 ，sorry，唔好意思。sorry。Can I talk to her？ Priscilla，而家勁啦，有外國經理人，有 security 添喎，嚇型啦，而家唔識人啦。嚇？俾人攤㗎？攤有罪嘅咩？
好囂張啦啊！算啦，今晚你快啲同我翻去邊啦。唔緊要啦，橫掂都俾蚊咬咗咁多日，爭在今日啦。今晚知死。睇吧。房嘅景觀全部都係向住樹林，一定唔會俾人睇到房入面嘅情況，夠晒私人空間。所以好多澳洲嘅新婚夫婦咧都會嚟呢度度蜜月㗎，貪佢夠浪漫啊嘛。咁點解我要同你嚟啊？我都唔想嘅。有情調嘅，仲有呢度嘅餐廳，食物同服務水準拍得住5星級酒店，晚餐仲係房租包埋添。Tony， 為咗慰勞你，我為你準備咗呢一餐咁豐富嘅晚餐。呢一間餐廳主要係食海鮮嘅，最豪嗰啲我都嗌晒㗎啦。咦，係噃，你食海鮮會敏感㗎噃，咁我食晒，你咪冇嘢食咯。有啊，食白果咯。好啦，我哋 cheers 啦！冇嘢食咪飲白酒咯，澳洲盛產㗎。得㗎，哎呀好啊好啊，哎呀，翻嚟同你飲茶，拜拜。好彩咋！好彩咋！死我！我哋已經買咗2張機票啦嘛。唔係啊，我同你要自己嘔翻出嚟啊！喂，上機，走。唔使 passport，孭個袋就可以出發啦。喺開恩之一日仲有3班機去登嘉勒，夠晒方便啦。船費成倍啊！500幾蚊位抵翻晒啦！登嘉勒，我哋嚟啦！終於到咗登嘉勒。登嘉勒唔通真係有得 slam dunk？哇，仲有嘢飲添 ！Thank you，Thank you，喂。哇！一嚟到已經 feel 到呢一度可以有非一般嘅享受啊！對於澳洲人嚟講咧，呢度嘅消費同我哋香港人去南丫島租度假屋差唔多，不過呢度嘅 service 咧就差得遠啦。因為擁有呢個島嘅私人集團咧，要將每個嚟呢度嘅客人咧都當成 VIP 啊！雖然有人話物質主義腐敗，但係我真係好中意呢種俾人重視嘅感覺。今時今日咁先至係吸引遊客嘅服務態度。唔好講咁多，揀間靚房先。哇！呢間房喺沙灘隔離，1個字，正啊！咦？仲有張雙人大床，試下先。哦。咦？呢一把風扇咧？幾涼爽喎！啊，唔使開冷氣咧都幾舒服啊！睇遲咗先。哇！都幾大喎啊！而且5臟俱全啊！嗱，雖然呢一間房咧就簡簡單單，只
和最緊要都係呢一個 view。 so easily. But then she walked in. 哇，好靚啊！香港人買樓10個有9個都話想要個180度嘅無敵海景 feel， 我都係啊，所以嚟旅行我都會揀一間對住個海嘅，有個咁靚嘅海景，做咩都零舍寫意啦。最緊要係呢度嘅海景 apartment 同其他對住花園嘅都係一樣價錢。夠寫意就啱啦！澳洲人放假去旅行咧，都係追求呢一樣嘢啫，最緊要俾佢哋靜下睇下書。以前啲香港人去旅行中意將啲行程排到密一密，總之就唔可以蝕。不過而家心態唔同晒咯，去旅行好多時候都係想 hea 翻幾日，叉下電啫。咁就啱啦！嗱，呢個島咧有個水清沙幼嘅私人沙灘，嚟 hea 下啦。而唔夠充實嘅話咧，唔怕喎，呢度有好多活動俾你揀。Priscilla，我去騎馬，有冇興趣啊？呢啲咁體力化嘅活動唔啱我嘅，我哋係揾其他節目咯。唉，本來可以諗住扮西部牛仔嘅，但係點知原來要戴頭盔。唉，冇得認啦。OK。呢度大部分嘅活動全部都係包埋喺房租入邊，可以俾你任玩，包括呢項騎馬項目喎。雖然唔使額外收錢，但係照樣有教練1對1咁教你。而且呢度啲馬咧，以前全部都係賽區嚟嘅，所以零舍順，零舍聽話。啊，可以行下水喎，Let's go in water。教練話咧，如果技術好啲啊，仲可以試下跑馬嘅滋味啊。不過咧，我都係初學者啫，行下沙灘吹下海風算啦。我記得我第一次騎馬喺馬來西亞嗰時咧，騎嗰陣時咧係好驚嘅，即係好擔心咧會墮馬。但係今次咧又冇咁嘅感覺喎，感覺好舒服啊，同埋感覺咧都冇乜恐懼啊，好 relax 咁騎馬。同埋對住咁靚環境咧，可能有影響嘅。啊 ，Priscilla 唔騎馬，唔知佢揀咗啲咩咧？我要佢嘅長腿，我要佢嘅纖腰，我要唔使講啦。不過我最需要都係你啊，教練。All right, guys, let's go. 大熱天時想做下運動，但係又唔想身水身汗，點算好？答案就梗係做 water aerobic 啦。喺水入面做體操，仲有一個好處就係冇咁容易拉傷肌肉啊嘛。教練就話，只要跟住佢跳下舞，喐幾下就可以有效改善身體嘅曲線線條，舉下啞鈴就可以改善上身線條，踢下水又可以收緊 pat pat。我估佢嗰啲學生應該都係成日做 water aerobic 啦。好攰啊！啲鬼妹真係唔單止身材好，連體力都好過人嘅喎，真係嚇。睇落去佢哋個個都好似做得好容易咁，自己做落先至出事啊！呢一個鐘點解咁難捱㗎？不過如果你有決心減肥又有恆心嘅話，每朝早同下晝都有堂，費用喺房租包咗，隨時 join 都得。過去嗰10日喺澳洲食嘅嘢，一次過消耗晒，我而家要食翻10日嘢先得。邊個夠玩 aerobic 啊？邊個玩 aerobic 2㗎？同我出嚟！邊個你？係咪你啊，導演？你睇你啊！咩啊？做少少運動就話攰。咩啊？學下外國女仔啦。咩啊？每個人都有自己生活方式，我做乜事要學人啊？不過有冇啲冇咁攰嘅活動玩啊？都有嗱，登雅蘭咧有好多水上活動嘅，不如玩呢個嚟。嚇，唔似舒服喎。唔使擔心，出啦，嚟，行啦，嚟，
脊度吹埋嚟，跟住咧放鬆隻帆，咁就行得㗎啦。咦係噃，好似真係有啲氣息喎。我咪好叻咧！終於喐啦！做乜講？嗱，今次咧就係我第一次玩呢種帆船嘅，感覺好玩，因為咧只要你掌握咗個竅門之後咧，你唔使點喐隻船咧就會自己行㗎啦，好有速度感㗎。直頭啱晒我呢啲游水唔叻又怕攰嘅人添啦。我咪參得幾好咧？經過5分鐘嘅練習。唔錯，我好滿意你嘅。劇烈運動，不如揾翻個地方唞下，享受下好冇啊？好，一姐啊，唔係，Priscilla姐叫到，梗係冇問題啦，一早安排好啦。麻煩你啦，一哥。識啦，其實享受可以好簡單啫，例如喺夕陽下面飲下嘢食下嘢，咁就係享受啦。咁呢一次嘅享受到底使咗幾多錢呢？誒，房租包埋嘅，同埋唔好咁少倍啦，有幾好啊，一次半次。Cheers！ Love me. 我發覺開恩之好多 resort 都中意收1個房租錢，咁就包晒晚餐同埋活動嘅費用。其實咁幾好啊，可以預算晒去旅行要使嘅錢，唔會一闊三大啊嘛。Priscilla 喺呢個 moment， 你可唔可以唔好講錢啫？你可唔可以俾我感受下呢度嘅氣氛？係噃，呢個 feel 真係好多香港人都好中意啊！係噃，嗱，如果香港嘅沙灘或者離島開翻間，一定有錢賺。Priscilla 姐，我叫你一姐啦，都唔好講錢啦，我想靜下，睇下呢個鹹蛋黃慢慢跌落去嗰種感覺。你行過去海，你咪聽唔到講嘢咯。小姐，有冇諗過喺開恩之呢度買翻間屋投資下咁啫？嚇得咩？得，有錢乜都得。呢邊一類型嘅屋啊，獨立屋、豪宅、泳池景定高爾夫球場景啊？如果答你唔到噃，有冇得睇下樓啫？最好可以住翻幾日試下仲好啊。No problem。咦？哇！聽講喺呢度藍領揾錢仲多過白領，好似礦工咁啊！10年就揾夠錢退休，分分鐘仲可以買翻間屋收租做大爺添。大爺，翠翠嚟咗啦，係啊，入嚟睇下。好啊。大爺，小翠，呢間2層高嘅獨立屋有3間房，中意嘅咪喺度住咯，好唔好啫？價錢呢雖然比同區貴2成，但係呢度嘅酒店式服務好好嘅，幫你揾埋租客，就算唔買喺度住1晚都得，上嚟傾下咯。洪大爺，洪大爺，你喺邊度啊？洪大爺。喺度啊！洪大爺，晚餐已經為你準備咗呢。乖乖啊，翠
出去，今日着得好靚啊！襯你啊嘛，大爺。我猜大爺。開咩啫？我着褲㗎嘛。嚇死我咩？哇！條巾嚟啦。阿大爺。係啦。乖啊！啊！阿大爺。啊！醒目醒目。多謝啊！大爺。時間啱啱好入湯啦噃。呢度仲可以叫個廚師嚟天台煮一餐 candlelight dinner。哇，好浪漫啊！係咧，所以好多人咧都喺度求婚成功㗎。哎呀 ，service 又真係幾好嘅啫，但係放租易唔易㗎？簡直唔使憂冇租客啦，因為呢度啲屋咧本身係屬於一間大型嘅 resort，業主每年只可以喺度住40日，其餘時間 resort 咧就會將啲屋當酒店房咁租俾人，扣除手續費之後，收入全部歸業主。小姐你真係得意同乖嘅啫，送層樓俾你啦。嚇，做戲嘅啫，你估你真係變大爺啊？認真快啲！sorry，唔好意思，我俾個入戲。唉，我飲翻杯啦，唉，好耐冇飲過啦。Cheers！乾杯啊！飲晒！你唔飲咩？呢間新開嘅 resort 除咗有豪宅之外，仲有其他種類嘅屋出售出租，好似呢一款露台連埋個泳池咁啊，我就好中意啊！Tony，我想問你有冇鹽啊？鹽有，咁你有冇豉油啊？我哋交換啦。豉油我都有啫，好啊！好啊。又快啲啦，又快啲啦，再快啲，再快啲，再快啲，水鹽啊！快！鹽。唔該晒你兩間鹽啊！我豉油咧？豉油唔記得我啫。嚇！又一齊跳落咗喺水中相遇。都話唔記得攞豉油啦，水中相遇。我而家咪攞俾你咯，怨氣。水中相遇啊！你唔好啦，唉，算啦。嗱，我知道嗰度嘅豉油，你應該攞俾我算啦，你入去遲嘅啦。我要攞豉油，攞豉油。豉油啊！而家都好緊張到開唔到個門啦。哇！呢啲屋如果一大班 friend 嚟咧，每人一間就正啦，咁又唔使出門口，直接喺露台跳落水，咁就可以遊去其他人嘅房，感覺真係正啊！呢種屋嘅間隔真係幾實用啊！嗬，1000幾2000尺，2房2廳 ，open kitchen，簡直係 dream house 啊！搞到我都心喐喐想買，係差一樣嘢啫。哈，錢啊嘛！梗唔係啦，我乜都冇，除咗係錢。如果俾我住喺呢間屋啊，我估我個6嚿腹肌隨時出翻晒嚟啊！點解啊？因為呢度24小時都可以游水，唔使搭車，唔使行路，直接由屋企跳落去泳池幾方便。一星期我一定游足7日啦！誒係喎，尋晚3更半夜，我好似見到你啦，同埋編劇同埋導演喺度游水，仲要3個人嘈冤巴閉。好衰㗎，裝人嘅。要喺澳洲做真男人，一定要識玩回力鏢。Tony，你係咪真男人啊？除咗肚腩之外，仲有啲咩先？有啲嘢係講唔到嘅，嚇！要睇嘅。啊！哇 ，Tony 你好叻喎！10歲啦，其實好易玩啫。總之記住，回力鏢咧一定要向前1點鐘方向，再90度角飛出去，咁咧佢就會飛翻轉頭噶啦。誒，我聽人話咧用回力鏢嚟獵殺雀仔噶噃，係咪真嘅咧？嗬？誒，以前啲土著先至會咁做嘅啫，而家仲邊有呢個歌仔唱嘅啫？冇講咁多，你試下。
化啦，我睇你都冇乜運動天分㗎啦。哈！係我唔明白點解你哋啲男仔咁暴力就真。你渣就渣啦，喺度扮斯文，何況我只不過係想了解澳洲土著文化啫。飛鏢唔啱，不如試下呢樣啊！啱先。律師啊，我真係好攰啊！但係咧，我又想行熱帶雨林喎，咁點算啊？坐車啦。係咩？坐緊咯。誒，係喎。出發。開一支嘅熱帶雨林又多又大，想行但係又想慳翻啲腳骨力嘅話，嚟呢度就啱啦，因為呢度係開一支絕無僅有，可以坐住車遊覽嘅熱帶雨林。我哋坐嘅並唔係普通嘅車，而係一架軍用車。呢架車係第二次世界大戰同型號嘅軍用車，坐住佢喺熱帶雨林行，好似打緊 war game 咁，特別刺激啊 ！Grenade！小朋友入熱帶雨林，你知唔知除咗多樹之外多咩啊？魚。我問你着短褲仔咧，出到嚟嘅時候咧，就成隻腳都係不爛。嚇？好聰明喎！唔係因為天氣凍，係因為驚蚊。OK。誒，你講咩頭先？你講咩？傻豬，俾我睇一睇。你講咩頭先？你講咩啊？傻豬，俾住攞過嚟。呢係第三浸啦，我已經瞓咗。呢一啲咧，香港帶過嚟嘅，喺呢一度係唔夠用㗎，你噴極都有蚊爛㗎。熱帶雨林其中一個特徵就係有好多大樹，喺呢個 rainforest 入面就有好多棕櫚樹，佢哋每年只係生長2-3 cm， 所以你見到呢啲咁高嘅樹，其實已經有幾百年咯。咦，本身啊，喂，本身啊，前面有條河喎，咁點算啊？嚇，照落去咯。嗱，因為呢一架軍用車係水陸兩用㗎嘛，喺車底裏面有螺旋槳、有船舵等裝備。嚴格嚟講，佢同船係一啲分別都冇，所以冇問題，唔使驚。但係我仲好驚啊！我睇嗰啲紀錄片咧，話熱帶雨林咧入邊好危險㗎，分分鐘咧有幾個人咁大鱷魚，同埋成架火車咁長咁冇射㗎。啊，你係咪睇戲睇壞腦啊？邊得嚟咁多人咁大嘅鱷魚同埋大蟒蛇啫？唔係啊，你睇下。小蜥蜴嚟啫噃。我硬係認住咧會有大發現嘅，唔知點解。哇！蟒蛇啊！哦，唔係樹嚟嘅啫。嗱，呢條河係人工修建，所以唔會有鱷魚，亦都唔會有蛇㗎。但係我又有發現喎，你睇下樹上面，哇，有個好大嘅白蟻巢啊！我知道咧，呢隻蟻咧專食樹木㗎，仲要咧係食樹木中心嗰部分喎。係啊。咁佢轉。係啊，所以經常咧，你見到樹木咧空心嘅，咪就係咁嚟嘅咯，就啲呢啲白蟻食晒嘅咯。哇，你好叻啊！多謝。其實本人正諗住研究讀翻個碩士喺呢方面，因為時間問題。唔好對住聽我講緊埋啊！我仲好多嘢講㗎，我仲好多好有趣嘅嘢㗎。老師嗱，你聽我講講先啦。嘈冤巴閉。
邊個角度睇大堡礁最靚？梗係水底啦，唔通係船上或者空中咩嚇？啲珊瑚啊、魚啊最靚噶嘛，咁梗係落水底睇啦，嗬？嚟到大堡礁點睇先至係最靚？梗係由高空睇落嚟呢個角度先係最靚啦。Tony 走嚟潛水，渣！我呢啲衝出去坐直升機上去先至勁噶嘛。Tony 喺船上面慢慢睇住我啦。拜拜啊！佢羨慕啊！切，懶叻咁，拜咩拜啫？我真係唔會見咩？你一齊食啦，陣陣上天空啦！喂，冇一個雲喺邊條飛過，阻住你個標。揾啦，阻住佢。唔使問 Tony 一定詛咒緊我啦，不過唔緊要，天助我也。今日萬里無雲，啱晒搭直升機欣賞大堡礁。Tony 你恨唔到咁多噶啦，直升機得幾個位，冇辦法咯，導演錫我多啲。哇！坐直升機啊！呢程直升機都真係幾貴㗎，30分鐘港紙1700蚊。不過錢既然使咗，最緊要係使得正。好靚啊！唔怪得知大堡礁被選為世界7大奇觀，淨係計珊瑚礁已經有2000公里咁長，即係有400條彌敦道再加埋咁長。由高空望落去，真係見唔到盡頭啊！都未見過咁清嘅海洋啊！不過機長就話望嗰陣要留心啲，因為海入面一點點嗰啲唔係石頭，而係海龜，又或者係其他嘅生物。咦！哇！鯊魚啊！你哋睇唔睇到啊？哇！好大條鯊魚啊！我見到好大隻海龜同埋鯊魚同埋魔鬼魚喺下面啊！係咪好醒咧？醒你個豬頭餅啊！寫翻嚟啦咩你？傻豬嚟嘅，做乜事等我啫？呢個平台有潛水、浮潛、海底綿羊仔，咩都有得玩，你咪自己去玩咯。做旅遊節目嘅主持嘅先決條件咧就係乜都要試，你唔係驚係咪？唔想玩啊？哎唷，咁人哋喂水啊嘛，腳掂唔到嘅地，我唔敢啊。唔使驚，嗱有樣嘢，就算唔識游水咧都可以玩嘅，着翻件潛水衣先啦，幾型。出發！嗱呢架海底綿羊仔咧，專係俾你啲唔識游水嘅人玩嘅，就咁坐喺度就可以近距離睇到海底世界，你話正唔正先？哇，又真係幾神奇喎！呢個頭盔成個氧氣樽咁，而且一定唔會入水，最放心係有個靚仔陪，放心晒。你終於承認我係一個靚仔啦，多謝你啊！係啊，Tony啊，我係話個潛水員啊。Priscilla啊，你第一次潛水感覺點啊？我諗我終於明白點解啲人咁中意潛水啦，因為啲珊瑚同埋啲魚靚唔再講啦。我覺得最正咧就係喺海底裏面，感覺好寧靜，好似上咗太空咁啊！嚇，你上過太空嘅咩？啊，一個比喻嚟啫，常識嚟嘅啫。嗱，太空啊，梗係靜咗一粒聲都冇㗎啦，唔通嘈冤巴閉咩？咁我
我未上過大空澳，梗係唔知啦，可能好嘈咧。不過咧，我就知今日咧個水就唔算太清，因為之前我屋企咧就落過大雨，所以啲水咧就濁咗少少啦。嚇！但係我已經覺得好靚咯。我咁大個女，第一次潛落海咋。係咪好興奮啊？係啊，好興奮啊！一開始驚得好緊要。我有滿足感咧而家。喂，但係頭先都見到珊瑚，頭先咧我仲俾嗰啲咧類似鹿角嘅珊瑚咧拮到隻腳喎，或者係咪好多嘅？跟住直接細魚仔經過咯。係咯。即係佩斯特呢頭啊讚個海好靚，轉頭叫佢潛水咧，佢係耍手擰頭算，我自己嚟。Tony，俾心機啊 ，Tony， 最緊要贏，乜都唔緊要，最緊要贏。有冇 goodbye kiss？ No，never，拜拜，走，贏啊！嗱喺大堡礁潛水咧，就算係冇牌咧都唔緊要嘅，有教練帶住就得㗎啦。嗱當然啦，落水之前咧要上翻個30分鐘嘅理論課，之後咧就可以潛落去11米深嘅海底㗎啦。浮潛咧就玩得多啦，潛水咧都真係未試過，估唔到我竟然喺大堡礁演咗我嘅第一次啊！真係要多謝公司俾呢個機會我，同埋幫我俾埋700蚊嘅潛水費啊！記得幾年前咧試過浮潛之後咧，就愛上咗呢個海底世界啊！望住啲魚游來游去，啊真係 free 啊！嗱，今次喺大堡礁咧，仲可以見到啲平時少見嘅海洋生物啊！我終於明白點解咧啲人咁中意嚟呢度浮潛啦，同埋潛水啦。唉，不過我睇書話咧，因為全球暖化等等嘅問題啦，大堡礁咧會喺未來10至15年之後咧就會消失啦。唉，真係可惜。希望大家睇完呢個咁靚嘅畫面之後咧，會識得珍惜大自然，同埋識得保護自然環境啦。首先係獅子魚啦，小藍魚啦，同埋咧最緊要咧，我見到咧小丑魚啊，係啊，細隻隻好得意㗎。頭先咧俾隻小丑魚咧望住我啦，跟住咧佢話我有嘢食但我冇，跟住我呃佢，即係咁過嚟啦嚇，跟住佢唔過嚟佢唔包。你話咁樣衰嘅？係啦，呃我有嘢食啦。其實導師咧佢帶得好好，即係佢帶曬我。邊度有嘢睇啊？邊度有嘢 𥄫 啊？呢導師帶得我，我好羨慕啊，師傅。你自己唔要錄我係咯，辦法啫。你而家係羨慕啦。嚇，點可以俾 Tony 威晒㗎？唔理。添啊！嚇！你好識沙啊！你好識沙啊！快啲嚟啊！快啲！我見到你好多口水飛咗出嚟啊！水嚟啫，唔係口水，快啲！喂，行快啲啦，得半個鐘咋？係喎，頭先啱啱落水嗰陣，真係緊張到連眼都擘唔開。慢慢習慣咗之後，開眼一睇，哇！真係好靚啊！靚靚，冇呃你嘅啦，話晒你都係旅遊節目主持嘅後輩，我會睇住你嘅。哇！不愧係活得很滋味嘅一哥，多謝你啊一哥！唔好再叫我做一哥啊，唔好嘈啊！係嘅一哥，我哋去邊度玩啊一哥？好煩啊，你上水就攰啦。嚇！